馮盈盈，各位老友記你好，早晨。所以好開心，我可以代表飛鳥善行喺今日呢一個中秋佳節嚟到呢度咧，同大家共聚一堂。過節咧，好緊要嘅一個意義就係在於大家可以團圓喺一齊，同埋分享歡樂嘅。咁所以我哋飛鳥善行先特別籌備咗今日嘅活動，希望可以做到老幼共融、佳節送暖嘅精神嘅。你問我愛你有多深？我愛你有幾分？會係一個非常之好玩啦，就係傳波波啦，送上我哋一份小心意、小禮物送俾大家嘅。